咁啊又個喉嚨唔舒服啦，呢幾日啦，咁啊哇快速啊，噴成兩三支蜂膠噴霧啊！嗱，好彩及時趕到啦。呢隻蜂膠噴霧好好㗎，如果喉嚨痛咧，有時夜間擺定間床邊度啊，有時夜間嘅頭嚨一痛咧，我就即刻就掹個好似拔劍咁樣啦，掹佢出嚟即刻噴喺個喉嚨度咧，我起碼噴佢十下八下㗎。即係如果噴得少咧，我覺得功效就冇咁快咯。咁如果你噴多啲，或者你噴5、6下，等一下就再噴咁，但係我又想瞓啊嘛，咁我就噴佢10下8下落去咧，咁一陣慢慢就舒緩啦，就唔痛啦，就可以瞓咯咁樣咯。真係好好呢個蜂膠噴霧，喺個手袋度咧又帶住一支，隨時出街，特別依家啲病毒病菌咁犀利啊，出街前又噴下，翻嚟又噴下，咁樣非常好用咯。